寶哥，今日煮啲咩啊？哦，今日煮啊，犀利咯！阿 Jerry，咩啊？一直以來咧個要求，整個薑葱筒河，係咪你要求先？係，你係咪好中意食筒河先？我成日煮唔到啊，好奇你會點煮啊嘛？哦，我煮出嚟就好多水咯，所以就先叫你煮一煮，睇下係咩原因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㗎！我以為你有咩需求㗎？你 live 緊咩而家？你又想講？呢個乾葱，薑，係我哋傾閒偈啫，又未冇其他嘢嘅。啱嗱，呢兩個大家都知啦，係咪？係紅黃西椒啊 ，OK， 嗱就係咁簡單，我哋切咗先。如果你俾咁講嘅，有啲新機嘅，咪咁樣拍一拍佢咯。啊，如果大條啲紅油葱咧，咁啊拍一拍佢，佢咪速味啲咯。啊，咁切下佢。我哋葱頭葱尾咧一定分開喎。嗱，葱尾咧咁樣啦，我哋擺個最尾乾葱。死得夠，跟住我哋切多少呢個彩椒唔使咁多噶啦，少少裝飾下啫，搞掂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拍一拍啲薑先，薑要幾多度啊？薑呢度露兩，佢容易速味啲。好，我哋搞掂個怪獸先。好，跟住嚟喎，我哋洗筒號咯喎。俾各位老友記睇下先。睇你攞。呢啲筒號係咪好大隻？好大隻。係咯。不過佢都會收少少水嘅。跟住俾少少粉落去，咁樣篩下佢咧。佢點樣講咧？佢有啲側邊嗰啲咧，側邊嗰啲污糟。係啦，咁樣可以吸一吸佢，冇咁大動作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嗰啲筒號容易爛咁講咁樣咯，咁樣差唔多咁樣擺埋落嚟，咁啊輕輕你轉壓佢，準備燒啲滾水震一震佢先。好，Jerry啊，我哋可以加少啲鹽落去嘅，加少啲鹽，一茶匙，係啦。水滾就落，好嚟啊！等輕輕啲等浸下佢，浸幾耐度？浸幾分鐘得啦。浸到佢咧，佢定咗型得嘅嗰啲蠔，係啦嗱。有啲人就話咧，台山蠔咧就滑啲嘅。我自己煮啊，出水同埋好濁嘅咯。出水濁啊？係，可能穿咗咁樣流咗出嚟。唔係，如果佢有啲唔新鮮咧，佢爆咗蛋咧，都會嘅，都會即係嗰啲水都會濁啲嘅，即係佢爆咗蛋咧，有啲爆咗蛋，係嘛？靚晒！要浸到大概幾時就 OK 啊？浸佢幾分鐘咯。你而家滾到浸到應該3、4至2分鐘咯，3至4分鐘應該差唔多。就 OK 嘅咯。OK 嘅。好。如果你浸到佢身咧未得咧，佢一陣咧你一煎咧一炸咧，咪先？原來就係咁。係啊，嗱，依家都浸咗咁耐，俾啲老友記睇下。哎呀，喂，係咪？係啦，係嘛？依家浸咗2分鐘，睇到嘛？睇到。OK， 你今日想煎啊炸先？唔好炸，煎咯。煎。問下觀眾，各位老友記，你想我煎或炸？煎嘅話就打個1字啊，炸就打個2字啊。好，誒有人話炸喎。煎啦。一啊，哇係喎，真係一喎，一，哇好多一。肯定1啦。一於咁啊。好，我就聽你哋講。我成日啲嘢叫你煎，你係我哋好民主嘅 Jerry，我哋好民主嘅，就咁煎啦。寶哥成日偷懶啊，成日炸㗎，我成日都叫佢煎，跟住又同我炸。乜嘢都拉人，邊度咁講嘢啫？好啦，沖中水先，
沖上去等佢降溫係嘛？係啊，一嚟等佢降溫，一來咧你一陣咧，我哋咧一定要俾少少粉落去嘛。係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熱個頭咧，佢嗰啲粉咧一擺落去咧，佢黐住咗、張住咗。明白。係啊。嚟。好啦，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啲油練完之後可以煮其他嘢咯。煮好多樣嘢啊，煮菜啊，煮炒飯啊，好香嘅。啊，唔想咁多油，落少啲咯，得唔得嘅？得。係咯。不過你後果冇咁靚啫嘛。係。係嘛？如果練完啲油可以擺幾耐啊？擺幾耐啊？係啊，都係1個星期。冇乜所謂。油冇所謂啊。冇所謂。除非你啲油咧有生水，即係有生嗰啲水溝落去，即係有水啊，水溝油啊，好容易變咯。哎呀，佢大力咗啲。不如好，我哋開始依家將嗰啲薑嗰啲咧炸一炸佢先。咁你炸一炸咧係冇錯，係嘥啲時間。不過嚟講咧，佢後果出嚟咧好靚嘅。就算你叫屋企啲姐姐啊、乜乜啊嗰啲人咧做咧，就算你做俾屋企人食咧，你一定冇得輸嘅。嗱，開始啦。你畢少少上嚟，然後定住佢咁。好啦，炸得咁上下，落埋呢啲乾葱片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差唔多啦，追落埋啲葱頭。好。所以點解話咧一定要分開咧個葱頭葱尾咧？因為葱頭咧比較咩噶嘛，比較粗啲啊，同埋佢受個熱力又唔同啊。我哋爆香佢先。生粉啦，我哋俾少少豆粉啊，輕輕地碌碌佢，輕輕地。係。嗱，我哋首先咧燒猛個鑊先，跟住就輕輕地再俾少啲油落去，係啦，呢個過程都好緊要嘅，跟住咁樣倒起佢，將嗰啲鑊咧閂細少少，嗰啲火，係啦，跟住可以擺埋啲蠔落去啦，擺埋啲蠔落去啦。不過你都要小心啲喎，驚佢有時咧即係煎下佢個蠔咧都會爆啊，因為佢始終都有水分嘅喎。好啦，嗱，你落晒啦，可以輕輕地俾多少少油。閂細少少火，可以咁樣質質地，係啦，慢慢煎到佢金黃色先，慢慢煎到佢金黃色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輕輕地轉一轉佢。輕微油，俾多少少油，佢咁啊煎出嚟咧，仲更加金黃色靚仔嘅。咁樣，再質質地，輕輕撳一撳佢，等佢貼地，即係貼個鑊底嗰度咧，咁就容易小心啲喎，又爆喎。OK 咯，差唔多咯。好。你想煎脆啲啊？點啊，出嚟？脆啲啊！脆啲啊？可以脆啲。脆啲再時間耐少少啦。係啊，又轉多次，咁就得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啦。我哋嗱，因為咧，你未必㗎，一定要個蠔有深有味啊嘛。你可以落少啲蠔油，一匙羹仔都得。嗱，咁樣兜一兜佢，即係好似煎金蠔咁嘅意思。兜一兜佢先。跟住你輕輕落少少糖，係全程都係大火係咪啊？唔係，佢頭先熄咗啫，咁你兜勻佢得啦。即係，OK 啦喎，我倒起佢先。好。
倒起佢，跟住咧，如果你覺得個隻鑊污糟嘅，你咪洗佢，跟住再爆鑊啊！係燒興隻鑊，燒興隻鑊，跟住咧俾少少油，少少油啫，唔使咁多。啊，跟住落埋啲蒜蓉，打爆香佢先。嗱，爆到佢金黃色，落埋啲葱尾。啊，好香。煎一煎佢，係咁上下落埋啲彩椒，啊，跟住落埋啲葱，好，跟住讚一讚紹酒，讚一讚紹酒。啊，跟住，哇，一陣啲酒香味出咗嚟，好，跟住可以俾少少湯，逼一逼佢，俾少少湯，湯幾兩度咧？冇湯就用水。冇湯水咯，或者你唔介意咪自己屋企有啲地方有啲準備咧，清雞湯咪清雞湯咯。跟住俾少少蠔油啊，一匙羹到啦，唔係一湯匙到啦。一匙羹仔啲少少糖，一匙羹仔糖，跟住咧可以俾一匙羹仔嗰啲生粉，係啊，有佢呢個時候有佢嚇，逼一逼啲薑葱嗰啲味先。嗱，我哋可以加少少生抽啦，冇多少少咁樣喺個鑊邊嗰度讚一讚佢，咁啊 OK 咯喎，出嚟。嗱，我哋落少少粉落去。落少少粉，埋佢，跟住落埋啲台生蠔，勾勻佢，少少麻油，好禮成，搞掂咗咯喎。我哋今日介紹就係薑葱台生蠔煲。睇到嘛？睇到啊，想唔想食啊？好香啊！今晚自己喺屋企煮翻味咯。補一補。OK 嘛？ OK。好啦。